今日喺街市居然俾我見到啲咁大隻嘅游水老虎蝦，十分少見。二話不說買兩隻，真係好大隻喎，成把刀咁長啊，好貴，但係咁少見，豪一次啦。於是買兩隻，諗住蒜蓉開邊蒸。首先剪走啲蝦鬚，咁喺個頭上邊咧有把好似劍咁尖嘅物體啊，咁啊剪走佢啦。至於啲蝦腳就隨你啦，有啲人就中意剪咗佢，我就覺得冇乜所謂。另一隻都係咁搞，一樣啦，剪走支槍佢，然之後就喺水喉水下邊洗乾淨佢啦，沖乾淨個蝦身，沖乾淨之後就揾呢個 kitchen paper 抹乾佢，開邊喺個頭度界落去，小心地，跟住沿住個頭慢慢就將個蝦身都界開兩邊啦，就喺頭先嗰支槍嗰個位剪走支槍之後咧，有個窿噶嘛，咁啊教佢剪走個身入去，就沿住個背咁樣剪咧，就可以開咗邊啦。小心地將個蝦腸攞出嚟，連埋佢楞住，應該係個胃咧，都一抽攞埋出嚟。有時見到啲蝦啲腸咧黑蒙蒙，呢兩隻蝦啲腸都係好乾淨。搞掂，用4粒蒜頭預備咗啲蒜蓉，想佢好味啲就加粒乾葱，將粒乾葱開邊搣走啲衣佢，頂呢啲就唔要啦，咁樣就可以切碎佢噶啦，切到落底啲根咪一樣唔要啦。另一半都係咁搞，將啲乾葱擺埋落去啲蒜蓉度。落大約3/4茶羹嘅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半茶羹到嘅砂糖，1茶羹到嘅 cornstarch 粟粉，1茶羹左右嘅紹酒，另外落少少煮食油，大約係2茶羹到啦，撈勻佢。預備啲蔥絲，我就用呢個咁嘅方法，揾啲叉刮下刮下佢咧，就會出咗啲好幼嘅蔥絲噶啦。坊間就有啲架撐可以我嚟專整蔥絲嘅，你喜歡你咪買咯。整好咗蔥絲之後，我就揾水浸住佢，浸佢嘅好處就可以令到佢更加清嫩，同時亦都可以去走啲辛辣味道。切啲芫茜亦都一樣，揾水浸住佢啦。將啲蒜蓉咧就鋪喺啲蝦上邊啦，平均地將4邊蝦都鋪啲蒜蓉上去。食得辣嘅可以加辣椒噶噃，我就預備咗一隻乾嘅指天椒，剪啲指天椒碎喺啲蝦面上邊。喺街市買指天椒通常好少買1-2隻噶嘛，一買親就成扎嘅，食唔晒嘅，咁我咪曬乾佢咯。一嚟可以保存好耐，二嚟都好香。煲定一鑊滾水，水滾之後就可以擺啲蝦落去蒸噶啦。水滾可以拎去蒸啦，用中猛火蒸佢5分鐘，唔好多過5分鐘啊，唔好蒸老佢啊。搞掂，鋪翻啲芫茜同蔥上面，跟住蘸啲熱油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一個好正嘅蒜蓉蒸老虎蝦。